啱啱嗰度。係啊！行下條蝦出嚟。本身唔出聲咧，都冇人理你嘅。哇！拉車。哇！好高緊個湖啊，大佬。得嘅，就後啲後啲後。哎呀，冇狗唔係人屌！哎呀！都話哇！都話360㗎。呢個位。阿基，好嘢阿基！哎呀！喂，你好似冇喐過喎。你再落翻去再衝過啦。邊啊？哇！幾撚勁！哇！幾得咬地，起曬頭咁樣去。係咯，佢兩個溝頂線。
啊，知唔知我停過？睇下先。哇！屌你好啦，恐怖嘅你自己。快啲落翻去，做乜嘢？嗰幾支咩事啊？突然間放晒㗎喎！要俾阿堂主睇下先得啦。喂，堂主你點你揸上嚟啊？堂主你呢個咩車嚟㗎？佢真係拉唔撚住啊！佢真係拉唔撚住啊！喂，你真係好撚痛！喂，你揞住啲咩啊？你做咩事啊？揞緊個春袋啊嘛！哇！屌落我先後腦啊佢！掹翻出嚟未啊？哇！好！喂，唔撚到嘅喂！好撚痛啊！我拉車過嚟搞我啊！車停唔到嘅。唔係啊，拿咗都冇用啊！封咗啊！係嘛？梗係有人。華基，我哋落去下面喺新路上翻嚟就避咗條級啦。